親愛主耶穌，我哋多謝你賜予我哋豐盛嘅生命，但我哋活喺世上仍然唔滿足，俾周圍環境同埋非信徒嘅價值觀所影響，以致我哋貪戀物質嘅嘢，為好多事思慮煩憂。你藉聖經提醒我哋要除去一切嘅貪心，因為人嘅生命唔在乎家道豐富。多謝主嘅提醒，求主幫助我哋追求同你建立親密嘅關係，恆常嘅讀經、靈修、禱告，透過愛其他人彰顯主你嘅愛。禱告奉你自己嘅寶貴名字。